早記姑娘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啟發，就係關於會唔會我哋都可以試下由你聽我講轉為我聽你講。留意到喺好多次嘅輔導面談，來訪者都會講呢一句：紀姑娘，你聽我講。可能日常生活裏邊，我哋太習慣同對方講你聽我講，會唔會由呢一刻開始，我哋都試下改為我聽你講，睇下會唔會有新嘅發現，或者連輔導都唔再需要，大家互相效力。